Hi，我係 Elizabeth 周靈山。你係咪好開心咧？見到減肥都可以食雪糕？其實我教你整呢種咧係低脂啊、低糖嘅。出邊一個雪糕球咧，大概係100幾200個卡路里一球啦。但係我呢款咧就45嘅啫。咁我今日就預備咗2款會去教你哋。一款咧就係嗰個生果本身嘅果汁比較少嘅士多啤梨味啦。另外一款咧就係果汁比較多嘅芒果味。因為兩個落嘅份量同埋嘅材料咧都有少少唔同嘅。我教晒你做2款之後咧，第時你喺屋企就可以自己攞啲生果，譬如芒果係香蕉啊、蜜桃啊或者菠蘿啊，你自己中意啦，去試下整。咁第一樣嘢咧，我哋就處理咗個生果先，將所有生果都切細粒佢。切好之後咧，就放落去個密實袋嗰度，然後閂埋佢之後咧，我哋就攤平佢，盡量唔好俾啲士多啤梨粒黐住。跟住放入冰箱嗰度咧，雪到佢硬晒就得噶啦。芒果都係啦，雪到佢硬晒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先做士多啤梨味，放咗落去個攪拌機嗰度啦。跟住咧就落埋個乳酪啦，記得就用希臘乳酪喎，因為咧佢個入邊個水分會少啲啊，做出嚟個雪糕咧會係綿啲，即係滑啲噶。跟住咧就落埋個蜜糖，然後落埋個檸檬汁。跟住就冚佢，可以開始攪噶啦。我哋唔好一嚟就勁攪佢，先用個開下停下嗰個 function 咧，等嗰啲乳酪同埋啲士多啤梨融合咗一齊先。然後就開翻個蓋，將側邊嗰啲咧掃翻落去先。我哋跟住先再一次過攪佢，攪到啲士多啤梨粒係溶晒之後咧，咁就得噶啦。依家就開始整芒果味啦，個做法都係一樣嘅啫，將嗰啲雪凍咗嘅芒果倒晒落去個 food processor 嗰度啦，跟住咧就落埋個乳酪，跟住又係落蜜糖啦。但係今次咧，我哋就唔落檸檬汁啦，我哋會落檸檬皮，因為佢可以將嗰個芒果嘅果味咧加強佢嘅。冚蓋之後咧，又係同頭先一樣啦，開翻啲開下停下嗰個，等佢攪溶咗先。然後又係滗翻側邊嗰啲落去啦，跟住先再開始攪啦。睇唔睇到佢好似軟雪糕咁樣啦？咁就得㗎啦。我就中意食啲硬啲嘅雪糕嘅，所以我整完之後咧都會放入去密實盒嗰度，跟住放入去冰箱再雪硬少少先再食。咁我今日咧就準備咗一啲雪糕筒啦，跟住有啲上面啲糖碎啦，仲有朱古力咧，俾自己個體重咧有少少危機感咧，可以推動你做運動嘅。呢招我成日都用。咁通常咧我就會揾啲揼肉脆咧揼碎個朱古力佢嘅啫，等到筆一個出嚟先。跟住咧，我中意滲啲糖落去咧，仲有啲朱古力啦，非常之透心涼，五顏六色咁樣。最緊要就係咧，佢唔單止卡路里低，仲要係佢就算咁樣嘅顏色，你知道係冇人造色素啦，純天然啦，你食得好放心。同埋呢個咁樣2球咧。加埋之後咧，等於你喺出邊食大概半球嘅雪糕喎，係咪好開心咧？呢一個咧就有另外一個食法喎，就係你放入去一啲雪條模嗰度啦，然之後雪到佢第2日硬晒之後咧，你可以當雪條食。一張食譜有2個做法，係咪好開心咧？我希望你會試下啦。我哋下個星期見，拜拜。